龍虎即係元兇，即係你水火相見咧，上邊嘅心液咧同下低嘅腎氣咧就交扣龍虎呢啲叫做。咁呢個係單道一個最重要嘅一個概念，嘅基本嘅概念。就係你要交合先至出真氣嘅，即係叫單。呢個單頭種子咧就係呢個水火相見，呢個叫採陽。即係話咧，你一做到呢一度咧，第四句就係採陽，佢嘅真氣咧就出現啦，即係單氣就出現。咁啊水就係腎，火就係心。腎裏邊嘅真，你腎氣咧，呢個咧就係真一之水。火裏邊嘅真咧，正陽之氣咧叫做正陽之氣，叫做龍，叫真龍、真虎、真龍、真虎交合就係相見。咁呢個好高嘅一個單道文化嘅概略啊，但係咧就好寶貴嘅一個功夫，不過又係好淺嘅、好容易做嘅功夫。一吸提一提吞就咁簡單。就頭先咧就講咗45隻字咧，你就吸氣固定住個1、2、3，咁啊放鬆一個呼吸。你而家咧就將頭先嗰個動作咧，就吞加一個吞口水咁解。不過咧嗰個動作就冇 hold 得咁耐咁解，因為你都係可以 hold 埋。即係你喺行氣嘅背面加埋16定金嚟到做咧，就將你自己嗰個真氣嗰個層次咧，就演練出嚟。即係吸氣收啦，跟住就 good 啦，咁呢一個係啦，咁呢一個呼吸啦，咁啊第二個呼吸吸 good， 咁啊第二個呼吸，咁啊完咗，第三個呼吸 good， 就係咁簡單嘅，即係你啊一吸變提，一提變煙，就咁簡單，咁就講俾你聽，呢個16字16定金。咁呢兩個功夫咧，都係可以打坐嘅時候做，同埋站樁嘅時候做。咁啊，即係話咧，其實我教咗好多功夫你做咯喎。即係如果你喺站樁嚟講，站樁嘅時候，第一堂咁樣教你呼吸嘅時候，個苦檔咁樣咧，唔好戇居居咁樣企人企你又企，原來裏邊有好多嘢搞嘅。你個搞嗰個學藥嗰個效應，咁啊你中意再加上即係少少動作嚟到去感覺下你自己嘅氣嘅輸布，又得。可能你攰咧，你就企喺度搞住。攰嘅時候你速力陽關都會攰噶嘛，咁你咪唔好搞住，咪唞下先咯。嗰陣時你就見到你自己滴汗。咁啊你，好啦，你再過多3分鐘之後，你好啦休息好啦，又再搞，又可以玩呢啲哼哈，係咪？即係好多嘢玩㗎啦，你嘅站樁。所以咧你唔悶嘅，你嘅師傅叫你站1個鐘頭，幾個人1個鐘頭好快過，幾下下呢樣嘢，幾下下嗰樣嘢，咁你就好多嘢玩。跟住你又做下呢啲，又攰咯喎，我又唔喐，今次唔喐又唔同喎，我行氣肉配尾。又做幾下，又減慢，又唔見咗10分鐘，係咪？咁啊，頭先行氣肉背泳又攰啦，唞下咧又唞3分鐘，跟住又玩下16定金先，吸氣，吸氣，咁又玩下幾下，咁你又攰咯喎，又幾下啦，咁又滴汗咯，咁你又玩下。即係呢啲咁好玩，即係你係站樁係練緊一啲東西，你又唔會浪費咯。咁如果唔係，你又企你又企。師傅話要企得耐好㗎，係佢。哇，咁鬼耐，1個鐘頭，夠未啊？夠未啊？幾時去飲茶啫？咁你又好悶嘅，好悶嘅。有啲又唔知做咩，即係一個骨架咁樣棟咗喺度，即係練聖功又好，真係好好。即係你係練聖，我話性命雙修呢都係練聖功咁悶嘅，頂硬上啦，就係仲有10分鐘去飲茶。咁呢個都係練嘅方法咧。不過咧，你啲命功咧，頭先講嗰啲方法咧係練命功嘅方法，咁你就會強化你自己嘅氣。你個氣強化咧，有形嘅氣強化咗，你個無形嘅氣咧，你個陽
養生嗰個效能一路出現。咁呢個養生嘅效能出現喺邊度咧？呢個氣，呢個氣嘅鼓動啊！技擊又係呢個，我講咗好多堂都係咁。你技擊都係呢個嚟㗎嘛？呢個摩打，呢個螺旋嘅摩打就你就係着現呢個咁嘅托藥效應啫嘛。就係呢個咁嘅螺旋效應，左右手又得啊！你吸又得，呼又得，唔呼唔急又得，呼完至急又得，吸完再呼又得，即係你嗰個呢個強弱自己調校，咁又得，咁又得，咁又得。唔舒服嘅，篤住道氣，咁又得。成個公園俾你嗌晒啦，冇人理你噶嘛，即係你唔使驚人嚇親人，而家嚇親你嘅。咁所以咧就一路係咁玩咧，你就好可能你自己不知不覺咁就練咗啲嘢出嚟。咁呢個就係站樁同埋練氣嗰個重點嘅關係。睇下仲有冇咩缺漏仲未講嘅。嚇！好啦，有啲高人話俾你聽咧，哇！我師傅教我站樁嘅方法，我以前都未試過。一站一個禮拜之後，呢啲氣感係，哇！其實呢啲冇乜嘢嘅，你未站過，你試下咧，聽我講啦，第一隻手指。呢啲手指，諗下個手指頭，嗰啲酸酸脹脹、麻麻痹痹，就係呢啲咁嘅效應。你啲咩神奇嘅？哇！擺隻手落去，哇！㗎！呢啲生理嘅現象咧，不足為怪，亦都係不足以誇張。不過咧，就出邊啲人咧，就即係有米為器啊嘛。即係有米字為器嘛，啲揾米㗎嘛，梗係即係揾氣，即係等於揾米。講俾你聽咁神化嘅，我教你7日功，你就可以咧就通咗12經絡，係咪？12經啊，12正經，你就不過你要俾米我，你有米你有氣，咁啊俾米我，俾啲大家即係呢個咁嘅天機咧，就你破壞咗呢咁嘅循環咧，就唔得嘅。我有所損就必有所得嘅。咁你又俾啲我啦，咁你又俾咗啲佢，咁你7日之內你個功夫你大進，咦原來我咁多氣，即係你教你個妹妹仔，教你個弟弟仔，你第一隻手指你都酸酸脹脹麻麻地地，呢啲係根本就不足為道嘅一啲生理現象，咁啊唔使理佢，唔係咩嘢。